志峰，你幫我哋做編輯已經有一段時間啦，諗起上嚟有1-2年啦，差唔多每一本書都你有幫我哋手。咁我想問一問你，你其實睇過咁多嘅資料，你有啲乜嘢係覺得你自己覺得特別突出嘅咧？特別中意嘅咧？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即係一路去做呢啲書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每本書嘅關係咧都係好密切嘅，因為其實係從喺唔同嘅角度去切入同一個人物、歷史人物或者歷史嘅時間。咁我自己即係最初咧，可能對於汪先生嘅理解，可能都係喺佢嘅詩詞啦，因為我以前自己讀中文系，有讀雙照樓嘅詩，去同啲同學去討論啊，同啲老師去討論，都有睇過。咁但係可能都係比較片面嘅。咁但係慢慢我會見到做呢啲書嘅期間，可能由政治論述跟住到詩詞，咁汪先生個形象係俾我覺得立體咗好多。即係我知道究竟佢嗰陣時係做緊乜嘢嘅咧？例如可能詩詞彙編嘅呢啲書，唔單止係有汪先生嘅詩，仲有可能係你爸爸嘅一啲記錄啊，或者可能有啲背景資料。我覺得讀後記係呢啲好重要其實，因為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後人歷史嘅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就係一啲歷史。咁但係對於當時嘅人嚟講，其實佢嘅感受係點，佢嘅背景係點咧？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重要，感受好深。咁如果你有啲咩你覺得特別中意嘅，因為我自己睇啲詩詞咧，我又自己又有啲特別覺得係我自己中意。你有冇啲咁樣你最中意嘅？因為我諗係啦，睇詩詞都好個人，每個人中意嘅都好唔一樣，都唔同，而且係為咗唔同嘅原因。係啦。我諗即係我頭先所講啦，就係我大學嘅時候都有讀下即係雙照樓嘅詩詞。咁我諗嗰陣時中意同而家中意可能唔同。咁我而家講起我而家自己再即係幫手去做一啲嘅整理，讀後記嘅整理之後咧，我發現可能我比較有感受嘅咧係汪先生喺即係赤柱嗰度寫嘅飛花啊，即係講佢比較時代飄零啊嘅嗰段時間咧，可能同即係自己嘅經歷啊，或者呢個時代嘅嘢都相關啲。所以例如可能係即係汪先生嘅有一首飛花，可能大家就比較熟悉啦，係啦，疾風吹平林，大家比較熟悉啦。佢差唔多時期咧有一首即事，我覺得都幾好，我自己幾中意。可能係因為即係未必係嗰個文學性，而係寫嗰個時代或者嗰個感受，就係佢話整頓書城暫作家，餘登明處是天涯。可能呢個整頓書城暫作家咧，即係讀書人，佢其實去到每個地方，第一件事做嘅執下啲書先，俾好一個自己讀書嘅地方。其實呢樣嘢我諗即係以前未有咁多經歷嘅時候睇，可能冇乜感覺。但係人生去到唔同階段讀唔同嘅嘢咧，就會有覺得的確係唔同嘅地方都有同感。咁有啲共鳴咯。咁我諗飛花亦都係即係佢提到即係一啲種樹，他日大十圍，即係棵樹慢慢成長嘅時候，時間一路過，咁啲人可能有分離或者有離開離別咁樣。咁呢啲嘅感受，我覺得喺呢個時代讀咧就更加有感覺。即係你有即係你覺得講分離嗰啲感受。係。因為我覺得其實因為你自己係離開你嘅係啦，即係離開咗香港啦，係啦，香港出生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同以前讀可能比較中意睇一啲即係慷慨嘅激昂嘅詩詞，咁而家有另一個人生階段。係啊，所以咧詩詞咧係要不斷睇，唔同時間睇，幾時都可以睇嘅。係啊，因為詩詞其實真係一來個數量亦都多啦，咁而且即係有唔同嘅風格啊，唔同嘅內容。咁我覺得即係一方面即係睇詩詞嘅時候咧，又同時因為有整理南社詩話啦，所以又會覺得知道多少少即係汪先生或者佢身邊親近嘅人，佢哋點樣睇詩詞咧？即係可能覺得唔係淨係一個情感嘅抒發，或者唔係單純就係即係閒來無事就寫下詩。其實佢哋都覺得寫詩係重要嘅，係一個即係國之大事嚟嘅。咁可能對當時嘅社會或者對嗰個政治嘅睇法，都會寄放咗一啲喺佢嘅詩詞裏面。咁又會再多一重，即係同以前淨係詩詞欣賞，可能再認識多啲背景，認識多啲佢對詩歌或者對文學嘅睇法。咁我覺得係累積上去，即係呢啲書可以一層一層咁樣加深。你有冇啲
邊首詩可以舉啲例同我哋分享下？即係你以前細個嗰陣時讀大學嗰陣時睇嘅時候特別中意，但係你而家咧就覺得係喺你嗰個 top 10 list 啦，或者有冇咧？抑或係你嗰個 list 越嚟越長咧？我諗個 list 都係越嚟越長嘅，因為我諗以前即係最初讀一本詩集咁可能一開始就由開頭睇起啦，亦都可能係一啲名篇，即係最出名我就睇咗嗰啲先啦。咁所以例如咧，即係我諗即係述懷啊，或者刺殺嘅時候嘅即係最出名嘅嗰幾首詩，我諗都係一啲鼻大口尖，係鼻大口尖，一定會睇到，一定會讀到嘅。咁當時當然就會覺得係感受唔係好明白，即係未必好深，但係又會覺得係好犀利喎咁樣。咁例如可能述懷以前有睇咁一篇長篇詩啦，咁都係講到即係汪先生佢自己嘅一個自述嘅一個生平咁樣。咁但係以前睇嘅時候就同可能睇杜甫或者睇李白都係一個古人咁樣，對我嚟講唔係太大嘅分別。咁但係即係而家再去睇嘅時候，就因為知多咗佢嘅即係生平事蹟，知多咗佢可能對於可能和平啊，或者對於即係對於日本啊，或者可能各樣嘅睇法，咁我會覺得即係嗰個睇法就會幾唔一樣。咁所以呢一類我會覺得係加深嘅，即係會變咗係個 list 其實可能都係嗰啲詩，但係中意嘅原因可能有唔同。唔同係啦，其實即係述懷係佢行刺攝政王1910年嗰陣時，即係唔成功咁樣被拉咗，就入監，喺個監度寫嘅一首好長嘅詩。我自己個人咧，我覺得咧，我睇咗述懷咧，我明咗點解汪精衛會係汪精衛。所以咧，我亦都明白點解我爸爸覺得咧，想真正認識汪精衛咧，就好緊要嘅就要睇述懷嗰首詩，同埋佢嗰篇文章又係好長幾千字嘅文章《革命之決心》。我覺得的確係就係即係頭先所講必讀冇錯，一定係必讀呢啲，因為即係雖然係汪先生喺唔同時期寫嘅一啲作品啦，唔同形式，但係嗰個佢嘅思路都好一貫，即係佢又有自己嘅原則，有自己即係點樣去做事。係啦，所以雖然可能民國時期係一個好多變化，可能唔同嘅人物，例如可能係蕭康有為或者唔同嘅人，佢哋都有好多決定上嘅變化，例如可能你支持邊個或者唔支持邊個。但係汪先生對於例如可能和平嘅嗰個諗法啊，其實都好一貫，或者後來嘅反共或者各樣嘅思想。係啊，冇錯，要睇咗佢早期嗰啲作品先至可以話佢係咪一貫。係，佢即係其實有好多人又會講佢係即係成日變啊，或者會隱退啊，即係總之咧有問題嗰陣時咧，佢就走開啊啲咁樣嘅嘢。我就覺得咧呢個係都幾正常嘅，即係我係唔係做研究，唔同黎博士咁樣研究文學嘅人，但係咧我覺得呢個係唔出奇。如果一個人永遠都係做住一樣嘢，永遠都唔變嘅，咁就係有啲問題。我反而問題仲喺呢度。佢自己都話啦，佢根據我爸爸嗰個回憶錄講，佢話我生平嘅思想同埋言論都陸續係跟隨着時事嘅演變。佢呢個好緊要嘅時事嘅演變而陸續發表啦。咁所以佢都冇話到佢自己嘅即係由BB 仔講嘅説話一路到死嘅都係完全一樣。咁呢個政治論述係應該係跟住時事嘅演變嘅，但係咧佢可以遺留於後世嘅咧，就係雙照樓詩詞稿。因為雙照樓詩詞稿詩詞話晒都係比較短啊嘛，唔同你一篇政治論述嘅文章可以有幾千字啊，佢都寫咗我哋估計有上千咁多篇嘅政治論述，咁容易流傳後世嘅，自然係個詩詞。你覺得佢講嗰幾句説話係咪咁樣嘅意思？我覺得的確都係嘅，因為始終詩詞我哋如果講係一個最精煉嘅一種文體啦，因為
時事歷史係會過去嘅，咁大家可能已經冇咗嗰個共鳴啦，因為我冇經歷嗰個戰爭，冇經歷嗰個鬥爭，但係詩詞佢將佢濃縮咗，變成咗人嘅一種情感嘅精華。咁我哋其實即使冇經歷過嗰件事，但係讀呢啲詩都會起碼有嗰種感受。咁我諗呢一個係即係汪先生佢自己對文學嘅一個睇法啦。因為感情嘅傳遞其實先至係最可以激發到人，你會做你行動啦，或者可能你會明白一個人啦。你讀晒所有事件，但係你唔明白佢嘅情感，你唔明白佢作為一個人點解會咁樣選擇嘅話咧，其實都唔係真正咁去明白嗰段歷史。其實你想真正認識一個人嗰個心情，嗰個點講啊，嗰個意念，好多時係唔需要咁多隻字嚟解釋嘅，可能咧係即係七言詩咁已經可以代表咗。我自己就覺得，我唔係研究嘅文學，咩文都唔係，尤其是中文咧，我已經即係中學嗰陣時之後咧，我就冇再讀，因為我去咗外國讀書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係我都知道佢講乜嘢，咁我覺得可能呢個就係好詩嘅定義。我唔知道我睇嗰個意思係唔係真係佢想我知道嗰個意思，但係我體會到佢嗰個意思。咁呢個我覺得都係讀詩嘅一個即係一個辦法，唔需要一定係一樣，一定要係你覺得係咁樣，一定要覺得係咁樣。你話係咪？冇錯，其實因為讀詩有好多派啦，或者寫詩都有好多派啦。咁即係汪先生，我諗睇佢嘅詩嘅時候，其實佢冇乜用好多好難嘅字，好深嘅字，係啊，好多嘅典故，我都識。佢個風格上係咁樣。咁我自己睇嘅時候，本身就即係會覺得，呢個可能係佢自己嘅個人興趣或者個人選擇啦。咁但係例如睇佢嘅藍寫詩話，佢提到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有講一種即係平淡嘅特質。其實係佢認為係佢詩歌嘅美學，係佢覺得咁樣係好嘅。咁我相信呢樣嘢亦都有關係到佢所講，即係革命文學啦。咁革命文學冇理由係你要一定讀書人，識好多典故，識好多讀好多書，你先睇得明。咁其實你唔能夠即係鼓動人心㗎嘛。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我諗呢一個都係息息相關嘅。好緊要。其次就係即係頭先所講啦，即係詩歌就係可以分幾重去讀。一重就係我哋就咁讀個文字，有個感受；再多重我哋知道佢可能嘅有啲背後嘅經歷。佢嗰陣時候經歷咗啲乜嘢，然後會寫呢啲詩詞。咁所以真係我覺得好彩有咁多材料留得翻低，而佢哋係唔同嘅側面去對照。因為例如我哋可能睇一啲古人嘅詩歌，例如我哋睇即係睇翻李白、杜甫咁樣，咁我哋睇到佢嘅詩，咁我哋睇唔到佢日記，睇唔到佢嘅手稿，睇唔到好多佢對文學嘅睇法。咁但係汪先生呢個，所以真係可以講呢個係我哋嘅福氣，我哋有咁嘅基礎。仲更加難得嘅，我哋而家譬如出版呢一本書嘅詩詞啦，我哋嗰個底本係佢嘅手稿，佢自己寫嘅，咁仲有啲草稿，佢自己改幾次，然後先定稿嘅。咁你覺得即係呢啲手稿嘅價值喺邊度咧？咁呢啲當然係手稿係非常之有價值啦，因為真係我哋知道佢一來可能係證實係邊個寫啦，或者邊個去參與啦。例如藍寫詩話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，即係有手稿我哋先知道同汪先生嗰個關係係點樣。雖然有啲人都仲係話手稿都可以人哋都係偽造嘅。咁我哋其實即係作為一個歷史嘅後人，其實我哋冇辦法100%翻到嗰個歷史嘅場景，知道真相係乜嘢。但係喺現有嘅證據之下去推斷、去思考，其實已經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嘢。咁另外手稿再更加重要嘅就係即係寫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創作嘅過程啦。所以其實好似書法咁樣，我哋除咗一種就係睇嗰個詩詞，另外都係有嗰個寫嘅過程，其實反映緊嗰個人嘅心境啦。再者就係可能佢有改嘅嗰個過程。以前可能佢寫咗咁樣，中間佢又覺得想改呢個字，原來佢有呢個諗法嘅變化。係啦。咁呢啲都係喺即係無論係詩詞嘅研究也好，或者我哋單純係想了解多啲佢嘅諗法都好啦，其實都好有幫助。仲有啊，我哋就咁睇佢嗰啲詩詞，
即係好似短短幾句好快就可以寫到啦。但係其實你睇嗰啲手稿、嗰啲草稿，你就睇到其實咧佢改得好犀利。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我哋好彩嘅。係冇錯，因為即係呢個真係一個詩人嘅做法啦。即係寫詩日嘅人同埋詩人始終都係唔一樣。即係可能以前讀舊學嘅人個個都會寫詩，有啲人可能係應酬應答嘅。咁但係真係你對詩有一個感受，有一個研究，例如汪先生咁佢就真係會不停咁去修改，不停咁樣去將自己嘅詩。我諗佢改幾年都唔出奇嘅。係。佢即係咁，我哋點樣斷定邊啲係佢個定稿咧？嗱，我哋編呢個詩詞彙編嗰陣時咧，都係靠佢嗰個手稿。我哋諗住即係佢自己寫嘅詩就唔會，即係如果寫錯字，咁佢後來都會修改。但係即係有陣時佢有權去改佢嘅字嗰啲詩稿㗎喎，即係一路改到。甚至乎有啲文人直情唔想俾人知道，我最初咁樣寫，我想我寫得最好嗰一刻，我先俾人知道。咁都有機會。咁我唔知道我外公想唔想我哋知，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就知道啦。至少差唔多有好多首詩，我哋有幾個版本，我哋都可以流傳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我參與呢一個嘅呢一套書嘅編輯嘅時候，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態度，就係即係我哋為咗令到大家都可以讀，所以我哋有即係排印嘅版本，可以好清晰，唔使要識嗰啲書法嘅字，你都睇得明。但係同時我哋都有手稿俾到大家可以睇到。係啦。所以你想知道嗰個變嘅過程，你想忠於嗰個手稿，你可以好輕易揾得翻嗰啲資料。我覺得呢一個係好比較嚴謹嘅做法。我覺得係，亦都係最尊重嘅。所以你做嗰陣時，你都覺得好開心有可以做到呢啲咁嘅資料。我都覺得好開心嘅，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自己其實係好多功夫。我自己其實做嘅研究就未必係真係同汪先生或者同民國歷史、近代歷史相關。但係我覺得還原歷史其實呢一個態度係一樣，有幾多證據講幾多嘢，大家可以追溯到幾多嘅資料，就盡量去呈現俾大家睇。我覺得呢一個即使我唔係即係呢一方面嘅研究，可能做古代嘅文學或者詩詞或者係各樣嘅歷史，但係我覺得係同一樣嘅態度，同一樣嘅自學嘅方法，可以放喺呢一本書裏面。好多謝。